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歡迎大家嚟到 SNG130今個星期嘅直播。咁今個星期咧就會係南朗主場對南華，即係南華今個禮拜作客嚟到。9號、4號蔡子圖、7號邱仲軒、10號郭庭謙、11號何成淵、12號蕭志樂、14號黑田綠豆、17號歐文樂、18號陳正軒、19號伊藤文平、95號廖益成、98號嘅何正軒。咁就後備就有2號蕭柏林、4號李仲、5號黃俊、6號李俊傑、22號李俊文、25號雲天樂、37號簡君燕、76號吳建仁同埋90號嘅楊大濤。係啦，佢撞咗3喎。好啦，咁就唔理住啦，我哋隻波就照開咗先啦，之後就都係俾翻呢邊伊藤引球出擊噶啦，俾翻去最右手邊嘅黑田斬翻嚟，點知益成喎！好啦，跟住呢度就益成撳埋嚟，哇！又係俾呢邊轉身唔夠力嘅呢下，應該就打唔成嘅啦啩。好啦，呢球波又開咗埋嚟個尾柱度彈波點，所以就要考下南華點樣撕破密陣。冇嘢。好啦，呢邊黑田直接俾翻你，一陣都唔中，仲有益成喺個底線前面留翻個波，再撳翻柱出嚟，今日撳邊啲俾歐文樂，歐文樂地波撳埋去唔夠力。好啦，而家就死球就中。中間邊個情況炒丟咗？公司今日咁多人企喺中間遠射會唔會好啲？但係佢連遠射都射唔輸。哇！呢邊哇巴菲特嘅倒掛爭啲過咗空門，真係。開短嘅開出嚟，郭庭謙扯埋落個尾柱度，打4個啦，後面打4個啦，其實係咯，索性後面打4個得。好啦，睇下蕭子昂呢個 overlap 嗱靚啦，地波有就見嘅喎。好啦，呢邊黑田就俾翻個波落嚟，同佢打個短嘅，同歐文樂自己扭埋嚟，想俾阿優仔食到個身位，但係個波出咗去。咁啊 K 個位笠一腳試下啦，何成淵都冇位落嚟。益成啊，俾咗左邊子朗啊，再俾翻益成啊，送翻嗰一程，咦咁樣成績過晒全世界，但係咁樣哇，咁樣但係仲巴菲特個頭差啲發大達，仲會黐線到入去先，應該冇啦。睇下呢邊地波，咁樣甩手啊，張浩庭，李成對住空門，都係送咗手計盡喎。心急啊佢，我又見到張浩庭飛緊翻嚟，睇翻住先，仲有機會丟埋尾處，哎呀12碼點落冇人接應，呢邊伊藤都上埋嚟啊嗱，真係一個3碌拎轉身左腳去唔到就俾翻過嚟，呢邊蕭志樂丟埋尾處，優仔控住一射，啱啱開始補時咯，佢又冇乜嘢停補1分鐘噶啦，係啊又冇話都咁近門何隻都係唔得，落底啦。係啊，呢下咁樣整個曲序都係唔得啊！有種真係冇乜事發生過。好啦，就補咗1分08秒之後，球證就補完半場就1-0，咁就反而就南朗係換咗人嘅啦，撳鐘。好睇下個鐘行唔行先，陣間。好啦，伊藤就一定上多咗嚟啦，一個直線俾阿何成淵，好啦個鐘都去到 ，OK。咁就哇咁樣攝咗埋嚟，咁樣下就過唔到伊藤，何成淵一個後抽俾一個庭謙，郭庭謙咪送何成淵一齊撳咗去中間，紅甩咗啊黑田，歐文樂係啦試一腳啦，一比邱仲軒，右邊有何成淵空晒，中間啊黑田，後邊有呢個推埋嚟，地波俾出嚟優仔，但係撞咗落去阿巴菲特度啊！咁如果係嘅，應該換走陳正。係，但係陳正你要左腳啊嘛，係咯。何成淵，哇，郭庭謙會咁樣咁打落去係就啱嘅，但係問題俾人睇斷咗啫。接埋嚟試下啦，啱數嘅 Ryan 算啦。1-0嘅話就可能就大膽啲，可能真係換埋邊個出，換埋何成淵出嚟。呢邊頂埋嚟，邱仲軒 set 起咗，阿蕭到。嗱呢下就漏啦，大鑊啦！咁樣黑田，你真啊！睇下佢想中間去，俾佢轉到邊用好啦。其實呢邊空晒，俊文斬個波出嚟，有少少彈波之下，何成淵困到，但係嗱好啦，趁巴菲特出咗嚟，好快啲打落去啊！嗱，黑田做埋一個，自己走埋嚟，有心添啦！俾啊！好啦，黑田綠豆助跑準備走埋去啦，右腳射噶啦佢係。
一射埋嚟，就龍門手頂過1-0。呢邊就李俊賢俾翻過嚟呢邊黑田，黑田就同阿伊藤嚟個 1-2，撳多個地波埋嚟俾黑田嚟嘅，跟住伊藤同佢嚟個 1-2，跟住 set 埋嚟，吸過咗，斬埋嚟葉禮濤，爭少少。佢係想 set 翻俾大佬嘅，但係唔夠力，地波俾胡健日啊想。射啊自己，哇爭啲啊！就葉禮濤啊分翻個波過嚟俾小白，唔知下邊有人俾，佢俾伊藤打，喂伊藤啊打埋中間呢邊俾葉禮濤怪下成點啊？好啊呢下睇下李俊文分過嚟呢邊俾阿小白入咗禁區，接過嚟俾出天門，咁樣困咗落。嗱有冇話佢有冇拉低伊藤㗎啦？李俊文空門都唔得，自己關一腳2-0，關一腳嗰個係黑田。加落射嘅就正常。唔係啊，佢俾鄭宇希射啊，唔正常啊，大咗啦。大啊嘛。但係而家有1.5/2啊。唔識呢啲嘢，唔知喎。睇下黑田啲鬼式幫唔幫到你啊？都撳錯掣啊！我懷疑係。好啦，黑田咁樣俾胡健日哇！球隊內嘅神射手係。哇咁樣都李俊文3-0。91分鐘啊！91直接吹埋完場。好啊，李俊文開真嚇，可以就嗱一陣係賭波，定係心情氣定嚟賭波。CLSS SNG 130。